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講大學數學啦。我哋上次就講咗even sequence of real numbers 啊。咁就用咗三個例子去講。用咗三個例子去講。咁我哋今次要講嘅就係第一個啦，就係 conversion 同埋 diversion。咁咩叫 conversion 呢？咁我哋話 a_n 係 converge to 一個 real number L，或者就咁話 a_n 係 conversion。咁就有一個epsilon 大過零。咁就應該咁講，對於一個 epsilon存在一個 k 係一個 natural number。咁就令到對於任何 n 大過 k 大過或者等於 k 啦，咁就我哋會有 a_n 減 l 係會嘅 absolute value of a_n 減 l 會細過個 epsilon。咁我哋就可以寫呢個樣啦。呢個樣就係 limit n 係 tends to 無限，咁就 a_n 等於 l。跟住咩係 diversion 呢？如果 a_n 唔係 conversion，咁佢就係 diversion。咁就好快咁講一講咗個定義啦。咁就稍微解釋下啦。因為呢度出現咗啲應該你哋之前冇見過嘢，就係呢幾句啦。呢一句係點解？呢一句係點解呢？咁其實就係見到有 epsilon 呢啲，其實佢個定義係想講，當呢個 a_n 減呢個 l 係足夠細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可以話佢係就可以話佢個 limit 係咁樣等於。所以其實呢個嘅意思就係話佢 a_n 減 l 係足夠細嘅時候。咁就如果你記得或者你唔記得都好啦，咁就 limit 其實唔係代表佢等於嗰個數嘛，係等於佢趨向嗰個數。所以理論上嚟講，limit concept 就係佢會一直近嗰個數，只不過佢唔會等於嗰個數。只不過係足夠近，所以我哋就可以話佢等於。咁所以呢個嘅意思就講緊 a_n 同埋我哋個 limit 係足夠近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佢係等於啦。咁就而家唔明呢樣嘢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如果你唔係讀數學系嘅話，其實你只要知道唔使知道咁詳細咯。如果你唔係讀數學系，咁就好。跟住就係limit 去無限嘅，咁我哋就話 a_n 係等先，我哋話 a_n 係 tends to 正無限，或者係我留咗寫嘅我呢度寫翻先啦，等陣 limit a_n 呢度留咗寫嘅。好咁就或者咁樣，或者呢個樣啦。limit n 去無限嘅，跟住就等於正無限或者負無限。咁咩情況下我哋會咁樣講呢？就係當對於任何嘅 m 係一個 real numbers，咁就會有一個 k。咁就如果呢個 k，如果個 n 係大過或者等於 k，
咁呢個 AN 就會大過 M， 咁我就可以話佢係佢個 limit 就係 tends to 無限啦。咁點解咧？咁就首先我哋睇呢個先啦。N 大過等於 K， 咁就 K 係K 係 natural number 係啦。咁就其實呢個意思就代表，如果我有個 K 喺呢度，咁就一定會咁就有個 M 係大過等於佢嘛。咁即係例如我當係 K 係1000，咁我個 N 就係1001啦，可以咁就咁呢個嘅意思就係講緊個 N 係會大過等先因為 K 係自然數嘛，咁所以其實 K 理論上係可以無限大嘅，咁 N 又大過佢，咁呢個意思其實就係講緊呢個意思咯，佢去無限嘅咯。因為 K 係任何一個自然數，咁你任何一個自然數可以好大嘅嘛，個自然數咁但係我個 N 又大過佢喎，咁所以其實講緊呢樣嘢咯。好，跟住對於任何嘅 M 係real numbers， 咁 AN 大過 M， 咁咪即係講咁real number 都係一樣啦，因為佢都係可以係好大噶嘛。咁其實佢都係講緊講緊呢度 N 去無限嘅時候，有AN 都會去無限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就係咁嘅意思係一個定義。好，跟住就咁負無限其實同樣道理嘅啫，只不過係變咗做細個，係啦，細個。咁其他都係一樣嘅定義，係啦。咁就仲有樣嘢啦。咁如果我哋個 limit 係去無限嘅話，咁其實 AN 都係 divergent，係啦。跟住就我哋睇少少example 先啦。咁就N3 1 over N 3次，咁就頭幾項係咁樣啦。咁就咁你可以見到其實佢係越嚟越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個 limit 就會去到0啦。跟住就睇呢個啦 ，N 2次 over N 2次加1，咁頭幾項係咁樣，咁其實你見到佢就係加緊嘅，係啦。咁就所以個 limit 就會去到1啦，因為你下面係一定大過上面噶嘛，咁所以就唔會大過1嘅個數，咁就所以佢個 limit 最尾會好接近1。跟住就負1嘅 n 次，咁就佢會喺負1同埋1之間跳嚟跳去啦，咁就所以佢就 limit 就唔存在，或者我哋可以寫 DNE。好，跟住3n 頭幾項就3、6、9、12一直落去啦，咁你可以見到其實去正無限嘅。跟住呢個就我哋比較特別啲嘅情況，係啦。呢個其實就係 E 嘅定義啦。如果你記得嘅話，E 嘅定義係 limit n tends to infinity， 跟住1加1 over n 嘅 n 次就會等於E 啊，等 E 係。咁所以呢個其實就係 E 嘅定義嚟嘅。好，跟住就係最尾個呢個啦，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啱啱講過嘅呢個斐波那契數啦。咁就不過佢就係後一項除而家呢一項，係啦。咁就頭幾項係咁樣啦。咁個 limit 就會係呢個嚟嘅，係啦。咁就最尾呢個你唔知唔緊要啦，
因為你最尾呢個其實係一個得意啲嘅例子嚟嘅啫，係啦。咁就順帶一提，就係提返你呢個少少呢個 limit 嘅特質啦。係啦，咁就睇下先，寫喺邊度咧？喺呢度咯，入升嚟啊！留意返個 limit n 去無限，即係 over n 係等於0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提返睇返你哋啦，係啦，呢個比較重要嘅一樣嘢。同埋可能有啲人冇讀過 M2，咁就輕輕講下 limit 其實係點啦。咁其實就係如果你見到因為我哋跟住落嚟都係講無限，咁所以我哋多數遇到嘅 case 就會係呢個 case 咯，係啦。咁就所以就記得呢樣嘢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就睇先啦。好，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啦。我哋其他就下次再講，拜拜。